我係葉昌品牌創辦人 Eddie。咁我哋最主要係做鯪魚製品嘅專門店啦。我哋嘅產品有魚餅啦，有魚腐啦，有魚麵，咁仲有釀鯪魚。我哋全部都係以鯪魚為主啦。咁我哋今年係第2年參加。因為我哋都係想宣傳自己嘅品牌啦，咁同埋我哋都想多啲市民去食到我哋正宗嘅順德嘅鯪魚製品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會去用參展嘅渠道啦，咁去分享下我哋啲產品啊，同埋介紹下我哋自己嘅品牌咯。咁有啲出乎意料啦，咁我哋原本以為聖誕節會好多人都會去旅遊啊，會北上消費，咁原來好多嘅客人都會留翻喺香港消費啦。咁我哋見到東張西望都會有播到美食節嘅相關嘅報導啦，咁同埋有啲地鐵站啊，咁同埋啲 Facebook 嗰邊都會見到嘅。整體嘅人流都會超出我哋嘅預期，咁同埋銷售額都會比上年高啦。今年第5次㗎啦，差唔多我哋係每一年都係呢個位置嘅。咁當日美食節都係個好大、有規模嘅活動啦。咁每一年都係年尾聖誕節，亦都好開心啊！大家嚟到都係美食節，人流比以前多咗啦。我係覺得佢哋消費得好好嘅，嚟都係認識我哋嘅牌子啦，亦都好多人咧特登係過嚟揾我哋嘅。我哋係石梨粉仔，我哋係第1年參展，人流今年非常之旺喎。雖然我哋都知道好多人去咗旅行嘅，亦都有人去北上嘅，但係咧留翻喺度嘅人咧，今年嘅消費力咧個個都好肯使錢，亦都好熱情同埋好多。今年係我哋第1年參展嘅，咁睇翻過往嘅人流，冬季購物展都係算多人流嘅活動啦。加上聖誕節咧，都係呢幾日都係連續嘅假期，所以都會想參加。今次我覺得展覽人流咧，其實比想像中好嘅，特別第1日咧，基本上每個時段咧都好多人流，第2、3日都好啊，都人流都非常暢旺嘅。最有興趣嘅話，可能係長刊啦，因為好多人都係個個都手拎住一本咧，咁應該大家都會睇長刊嘅。今次展覽我覺得搞得非常之好啦，佢哋宣傳都好足夠啦，喺地鐵站廣告、social media 啊、東張西望都有留意到呢個活動嘅廣告，吸引咗好多人流過嚟。Hello， 我哋係 Share House 啊，咁我哋主打咧鋪頭係賣試益仔㗎。我哋第一次參加呢個展會嘅，想提升翻鋪頭嘅知名度啦，我哋自己店鋪嘅形象咁樣。我見到都有好多旅行團一團咁樣過嚟啦，咁其實都整體係帶動到啲人流咁樣咯，同埋個消費意欲係高嘅。我覺得係個500蚊有3張單據嗰度咯，咁就因為大家都會叫我哋印單啦，咁就佢哋會係夾單，跟住夠500蚊就會有抽獎嘅機會咯。咁我見好多人都停留咗，冇特別離開，仲喺度等到抽獎為止咯。就都 OK 嘅，幾滿意嘅，係啊，整體都。聖誕節個氣氛比較暢旺啦，咁多啲人流，做啲優惠吸引下顧客咁。都係家電、雪櫃、洗衣機、抽油煙機之類啦，同埋有啲特價嘅開倉小店。今次展覽個人流比預期好好多，同埋個氣氛都好好，福袋都好吸引啲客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avid 啊。咁我哋呢度係1P19嘅一個攤位啦。咁我哋主要就係賣材玉嘅。咁我哋會有今次最低嘅折扣會去到400折啦，會有啲酒店系列嘅材玉。今次係我哋第2次參展，因為我哋都盡量希望即係有關於裝修啊、家私啊、家具等等嘅一啲展覽呢，我哋都可以係參加啦。咁等多啲客人可以接觸到我哋牌子啦，所以就參加今次呢個聖誕節呢個
Homex， 比起上次呢，就個感受係會大啲，係覺得熱鬧咗嘅。好明顯今次啲客人呢，就睇會有目標性啲咯，即係會過嚟覺得啊，我今次想揾張床褥。消費力嘅話，其實比我想象中高啲嘅，覺得個感覺同埋比我哋預想都係更加好嘅。咁我自己平時有網上面有睇床褥嘅嘢，其實我都有見到 Homex 嘅廣告有彈出嚟，即係話有床褥啊，有唔同嘅家品啊嗰啲。咁我覺得個幫助都好大，因為好明顯今次睇床褥嘅客人係比上一次參展係多好多好多嘅。整體其實而家個感覺已經好好㗎啦，因為就啱啱提到嘅，無論係大會嘅宣傳啦，即係同類型產品嘅參展商嘅數量啦，咁各樣嘢都係我覺得係幾好嘅。第一次嚟，第一次係我第一次過嚟，通常年年都好多時候都會嚟嘅，差唔多年年都有嚟嘅。大約5000蚊到咯，買咗啲床上用品同埋焗爐啊、風筒啊咁樣咯。預計會使萬零蚊左右啊，目前已經使咗6000幾蚊啦。買咗啲痛症嘅保健儀啦，跟住就買咗啲海參啦，跟住就買咗啲食物啦咁樣。大約預計消費都係2000至5000蚊左右。買咗啲酒，跟住同埋買咗一張床褥。預計係1萬嘅。我買咗床褥咧，同埋梳化嘅，都差唔多2000，不過都仲未行晒，會可能再繼續再多啲。買咗啲食品啦，啲湯啊、海味，咁就貨過年啦嗰啲會用嘅。總共消費4萬蚊度，冬菇類嗰啲咯，咁同埋買咗啲家庭電器，大概2萬蚊左右啦。買咗張床褥都好豐富啦，今日係啊，想見嘅都見到啦。希望可以再多元化，再有好多不同嘅產品會喺呢個展館裏邊會見到咯。舞台表演同埋嗰個抽獎係最吸引我嘅。當然有福袋啦，有呢個大抽獎啦，同埋個福袋都幾吸引嘅。行晒全場有着數。抽獎咯，最開心咯！聖誕大抽獎。最中意大抽獎啦。抽獎咯，因為都中咗個大獎。就係今日呢個聖誕大抽獎。呢個已經係我最期待，真係俾我抽中咗，一講就中嘅獎品。